好，最後一條啦。咁我哋首先望下條題目先。原來一個圓錐體，佢嘅高係57，咁我 mark 低佢啦。咁原來個底半徑就係76啦，咁就係呢度係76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將佢呢個圓錐體要切啊。咁點切呢？就係平行於底，即係打橫切嘅，個底係圓形啊嘛。就切成一個圓錐體同埋一個平截頭體 Y。咁 Y 係33 cm。咁33呢，應該對於57嚟講，即係超過一半啦。咁大概呢度位置啦。嗱，咁我就切咯喎，呢個圓錐體打橫咁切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個就係33嚟啦。好啦，咁大家都識計啦。57減33係幾多啊？咁咪24咯。所以上面嗰個細圓錐體嘅高呢係24嚟嘅。咁大家記住，切完之後，上面嗰個係圓錐體，下面嗰個好似布丁嘅，就係叫平截頭體 Y 啦。咁佢俾咗個名係 Y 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要計 Y 嘅咩啊 ？Y 嘅體積啊，同埋曲面面積。咁 Y 嘅體積呢，有冇一條公式計呢？咁冇得直接計㗎，要大減細，大嘅圓錐再減翻細嘅圓錐，剩翻低，咪係平截頭體嘅體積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問翻自己啦，圓錐體嘅體積點計啊？咁你哋學過啦，我哋需要底半徑 R 同埋個高 H。咁所有錐體嘅體積呢都有1/3嘅，無論圓錐又好啊，其他嗰啲錐體都係有1/3。再乘翻個底面積，個底面積咪圓形咯。圓形係咩啊？咪派 R 以次。再乘翻個高，高就係 H 啦。好啦，所以我哋就會用依條式2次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下幅圖先。好啦，大嘅我知道係76啦，個 R。細嘅 R 有冇啊？係冇噶。所以我哋第一件事切翻細嘅圓錐體嘅半徑，底半徑啊，係 R。咁我哋而家要計個 R 先，因為我哋要用體積嘅公式係要用 R 嘅。好啦，咁點樣用計 R 呢？咁我哋就要問翻自己啦。其實呢個圓錐呢，我哋可以畫翻2個三角形出嚟嘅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就係咁樣，咁樣。好，上面嗰條打橫係 R， 下面嗰條打橫呢係76。同埋其實你知道呢一個係57，就係大圓錐嘅高。咁呢一個頭先計咗㗎啦，就係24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呢兩個三角形呢，其實呢係重疊咗嘅，同埋細嗰個同埋成個呢係相似㗎。點解會相似？一嚟佢哋兩個都有直角啦，咁咪第一個 A 咯。咁第二對 A 就係因為佢哋有公共角啊，見唔到啊？呢隻角細嘅又有，大嘅都有。咁其實 AA 就已經可以證明佢相似嘅啦。咁第三隻角自然都會一樣嘅啦。好啦，咁呢兩個三角形呢，細嘅上面細嘅同埋成個大嘅，佢哋相似。咁只要佢哋知道佢哋相似嘅話，咁佢哋啲邊呢係會成比例。成比例意思就係佢哋相除。咁我示範俾你啦。我哋用57除24就會等於啲咩啊？76除 R 啦，得唔得？佢哋啲邊呢，對住嘅邊呢，相除係同一個答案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點樣計 R 呢？最簡單就係交叉相乘啦。咁57R 就會等於24乘76。咁你再將個57調過去除，咁24乘76再除57，咁答案好靚嘅係32。所以恭喜你啦，原來個 R 係32嚟嘅，即係個細圓錐嘅半徑係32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計翻個布丁 Y 嘅體積呢？咁我就會用大嘅圓錐減翻細嘅圓錐嘅體積啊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先，大嘅我哋有晒資料㗎啦，題目俾嘅個底半徑係76，個高係57。好啦，到個細嘅頭先我哋先計完個 R 啊嘛，R 係32，個高頭先好早計咗啦，就27減33咪即係24咯。
所以我哋而家會用圓錐體體積，即係呢條式。唔好意思，好啦，我想係用呢條式體積呢條式兩次大減細，所以我哋用啦。所以1/3派 r 二次 h， 再減1/3派 r 二次 h。咁大嗰個就用 r 係76，個 h 係57，細嗰個 r 係32，個 h 就係24啊。咁記住，我哋用派表示答案嘅，即係個派讀唔讀啊？唔好讀啦，淨係讀1/3乘76二次乘57，再減1/3乘32二次再乘24。咁如果你讀到嘅話呢，咁你會讀到個答案好大嘅，就101,552派 cm 3次啦。cm 3次係單位嚟嘅。好啦 ，Part B 啦。咁 Part B 我哋計 y 嘅曲面面積。咁大家仲見到啦，個 y 係一個布丁，咁布丁呢個曲面面積咪得依塊曲嘅咯。咁但係我哋又係要用大減細啊。咁大減細，咁我哋用大嗰個圓錐嘅曲面面積，再減細嗰個圓錐嘅曲面面積。咁問題嚟啦，曲面面積條式係乜嘢啊？好，曲面面積就係一塊咯，依成塊咯。咁呢塊嘅面積呢點樣計呢？就係派 RL 啦。好啦，你就問咩係 L 嚟㗎？好啦，咁我哋寫翻低佢先。R 就係 R 就係依個啦 ，H 就係依個啦 ，L 就係打斜嗰條，得唔得？直角對面嗰條就係 L， 所以我哋條公式就係派乘 R 再乘 L。好啦，我哋望翻頭先嗰兩個啦，我哋有冇計到 L 啊？係冇㗎，所以我大嗰個叫做 L1， 細嗰個叫 L2啦。我諗最好寫翻啲文字同你講 L1 係大圓錐嘅斜高， L2 就係細圓錐嘅斜高，咁我都 mark 咗喺度㗎啦。咁點樣計 L1、L2？好容易啫，畢氏定理咯。所以 L1 嘅二次就等於57二次加76二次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，我已經寫低咗啦。咁你就將佢篤計數機再二次調過去開方，咁答案呢應該係95嚟嘅。所以 L1 呢係95，同樣地 L2 我哋用多一次畢氏定理，24二次加32二次就等於 L2 嘅二次，咁調過去開方啦，咁就係40啦。好，跟住我就可以用我頭先教你嗰條式啦，就係派 RL， 咁我就大減細。咁大嘅半徑係幾多啊？咪76咯。大嘅 L 呢，就係頭先計咗，就係95。咁細嘅 R 係乜嘢啊？咪32咯。咁細嘅 L 係乜嘢啊？咪係40咯。咁你篤嘅時候篤得小心啲啦，唔好篤個派啊。咁就係篤翻76乘95減32乘40。咁答案呢，就應該係5940派 cm 二次。咁我就計到個 y， 即係個平直球體嘅曲面面積啦。好 Part C， 咁條題目就係將個 y 溶咗佢，將佢變成一個半球體，要求半球體嘅總表面面積啊。咁記住有上面嗰塊，仲有就係圓形呢一塊啦，即係下面個底面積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問自己啦，將佢溶咗再整，佢哋兩個之間有咩關係呢？咁就係體積相等。好啦，咁記唔記得 y 嘅體積我哋計咗㗎啦，就係 Part A 嘅答案咯。所以你而家做嘅嘢就抄翻 Part A 嘅答案，101,552派。好，半球體嘅體積呢，你要諗翻係成個球體嘅體積啦。成個球體嘅體積記唔記得係咩啊？好多同學唔記得㗎，就係4/3乘派 R 3次，今次冇 R 啊，所以你切翻佢做 R， 得唔得？係啦，因為你呢個半球體你連個 R 都唔知，咁我哋一半啊嘛，所以就係乘翻1/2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就揾個半球體嘅底半徑出嚟啦。咁我哋有寫到㗎，切翻佢做 R/cm 啦。好，咁跟住你發覺派同派會約咗，咁你做嘅嘢只不過掉過去除嘅啫，101,552再除1/2
再除4/3，就會等於 R 3次啦。好，咁你會計到1、5、2、3、200嘅，咁3次掉過去呢，就係開3次方。咁你試下篤機啊，你發覺靚唔靚啊？係唔靚㗎，所以你唔好篤個小數俾我啦，你直接用呢個答案做 R。好啦，題目係咪問你個半球體底半徑啊？唔係啊，佢想問你呢個半球體嘅總表面面積啊。好啦，咁大家記住啦，一個半球體點樣計佢嘅面積呢？首先計咗個曲面面積先，個曲面面積呢，成個球體就係4πr 二次，但係因為佢得翻一半啊嘛，所以就要乘翻1/2。咁但係記住喎，除咗呢個曲嘅，仲有一塊平嘅喎，黐住個底喎，係啦，個底面積啦。咁因為個圓形嚟噶嘛，所以就係 πr 二次。所以點樣計呢？就用緊呢條公式啦，1/2加1/2乘4πr 二次，再加翻 πr 二次。咁我哋代翻啲數字落去就計到噶啦。咁 R 頭先咪計到咯，好核突嘅個 R 係。咁我寫得靚啲啦。咁總之我哋而家用緊呢一條式，個 R 呢就係一個開3次方。咁我就將佢代翻落去啦。咁你篤機嘅時候呢，咁今次冇講話用派表示啊，所以篤埋個派 Shift EXP 得唔得？兩個派都篤埋。咁開3次方點篤呢？就係 Shift X 3次啊 ，Shift X 3次。咁你跟住佢咁樣篤，你就會篤到個答案嘅啦。咁我哋攞3個有效數字，咁應該係2、6、9。咁後面嗰啲就要變翻0啦。2、6、9要進位嘅 cm 二次啦。咁呢個就最尾答案，呢個半球體嘅總表面面積。